咁呢一個單位嘅佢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因為佢係一個中低層嘅一個樓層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前面一個海景啦，視野都係冇遮擋嘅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景觀啦。住咧而家放盤嘅話係19.8萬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嘅啦，盤管在手，冇欠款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姊妹。今集呢個視頻呢，係嚟到我哋嘅合正東部灣102座，同大家分享一個55方大單間嘅單位啦。咁102座呢，佢係位於我哋成個小區最中間嘅呢個位置，同時呢，佢嘅樓齡都係非常之新淨，因為佢係20年嗰陣時收樓嘅，所以成間屋咧都係保持得非常之新淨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嘅佢嘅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因為佢係一個中低層嘅一個樓層啦，可以睇到我哋前面一個海景啦，視野都係冇遮擋嘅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景觀啦。咁呢套單位咧之前都有放售，但係業主之前嘅一個價錢咧係貴翻少少嘅，但係而家佢出嚟嘅話就係非常筍嘅一個價啦，唔到20萬就可以攞到呢個單位啦。而且呢個單位咧佢全屋都係家私做好嘅，可以做到呢個拎包入住。之前佢係託管俾酒店嘅啦，所以佢成個嘅裝修風格都係非常之靚嘅嚇。我哋入嚟睇翻呢個單位嘅情況啦，佢一個青紫風嘅一個裝修嚟嘅，一張米2嘅床啦，同埋一個1.8米嘅床，所以其空間睇出嚟都係幾舒服嘅。入嚟咧係我哋嘅一個衞生間啦，骨收分離嘅呢度。洗手盆啊，全部都可以做好咗俾我哋嘅啦。同埋咧，呢度仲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喺我哋入門嘅左手邊啦。咁佢做咗呢個酒店託管就冇咩點使用過佢嘅一個廚房啦。都係非常之新淨嘅。我哋可以保持留翻呢個位置。仲有咧，我哋合正東武灣呢度佢係有個燃氣到我哋露台呢度嘅，就我哋啱先開頭嗰個位置啦。好多業主係選擇喺我哋露台嗰邊咧做翻個廚房位置啦，咁可以用翻個明火啦。因為佢係託管俾酒店嘅，所以佢嘅個熱水器咧係用翻個電嘅。到時如果我哋想改翻個明火嘅嗰個熱水器啦，或者係一個明火廚房啦，咁呢個位置可以用翻嘅。咁呢個55方嘅呢個單位咧，佢係一個開間都做到呢個4.2米嘅，所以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啦。呢個單位咧，佢係一個中低樓層嘅，咁可以見到更加多呢個園林嘅綠植啦。所以成個呢個對於我哋眼睛嘅話就更加舒服一個感受，同時咧佢一個海景都係唔差嘅，都係可以做到呢個無遮擋啦。咁呢個單位佢係位於我哋半山上邊嘅，咁而家都有呢個物業嘅環線電車可以方便到我哋業主啦，去到呢個沙灘啦，或者去到物業嗰邊嘅話都係幾方便嘅。但係如果你想要出到我哋十里銀灘啦，或者想要去到高鐵站嘅話，咁而家咧都有呢個春進通可以喺我哋業主嘅嗰個巴士群入邊啦，或者打個電話俾司機，咁佢就可以去到我哋1樓等翻我哋，就更加方便嘅啦。同時咧而家都有呢個業主飯堂，如果你唔想要做飯嘅話，咁可以去到我哋業主飯堂啦，1日3餐都可以解決得到嘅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分享到呢度嘅啦。主咧而家放盤嘅話係19.8，我哋就可以攞低嘅啦。紅盤在手，冇欠款啦。但係如果你想要揾翻其他交樓層啦，或者係其他質素嘅單位，2期或3期，或者係我哋1期嗰邊嘅單位啦，都可以叫我揾翻俾你對比下嘅嚇。咁我哋呢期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想要睇翻呢邊嘅單位嘅話，可以聯絡我上邊呢個二維碼啦，WeChat或者 WhatsApp 都可以聯絡到我嘅啦。拜拜。